嗱，咁跟住第三課咧講啲咩咧？第三課係一啲 algebraic fraction，即係一啲有 algebra 嘅份數嘅一啲加減乘除點樣去做到啦。咁其實我見大家嘅乘除上面係冇乜問題嘅，反而係要留意一樣嘢就係有時佢俾一啲份數嘅乘除你咧，你係要做咗 factorize 先嘅，即係將所有嘅分子分母全部 factorize 咗佢先，你先會留意到一啲乜嘢係可以約減，有啲咩係唔可以約減嘅。譬如第59題喺度啦。你見到我哋有 x 加 y all square over y 二次減 xy，再乘翻呢個 x 減 y over 2x 加 2y。咁呢幾嚿嘢咧，有啲乜嘢係可以約，有啲咩係唔可以約嘅咧？首先第一步最多人錯嘅一樣嘢就係呢個 x。舉個例子啊，呢個 x 同埋呢個 x，好多人就會就咁約咗佢，但係呢個係唔可以咁樣做嘅，呢兩個係唔可以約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中間有個加或者減號喺中間隔住咗，就唔可以將佢約減啦。因為加減，譬如 A 加 B 咧，我哋話 A 同埋 B 唔係佢哋嘅 factor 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將佢寫成，譬如係 A 乘 B，A 同埋 B 先至係呢嚿嘢嘅 factor 啊嘛。factor 嘅意思即係佢嘅因數啦，即係佢乜嘢可以乘出嚟呢嚿嘢啦。所以加減係唔可以做一個 factorize 嘅一個步驟嘅。咁有咩先可以做咧？譬如第一步，我將呢兩個份數嘅分子分母 factorize 咗佢先。上面左邊呢個 x 加 y square 照寫翻出嚟啦。跟住下面 y 二次減 xy 呢兩嚿嘢咧，我哋可以抽個 y 出嚟嘅。將個 y 抽完出嚟，剩翻就會係 y 減 x 啦。咁然之後右邊都係 x 減 y 照寫翻出嚟先。下面咧 2x 加 2y 我哋可以抽個2出嚟嘅。抽完個2出嚟，剩翻就係 x 減 y 啦，x 加 y 啦。咁然之後你見到咧，呢度2乘 x 加 y 呢兩嚿嘢咧，先至係呢個分母嘅 factor，先至可以將佢攞嚟約減嘅。譬如呢個 x 加 y 同埋呢個 x 加 y square 可以約減咗佢啦。咁但係做呢樣嘢之前，首先第一樣嘢啊，你會留意到我哋有 y 減 x 同埋 x 減 y，其實可以將佢約減咗佢嘅。咁但係做呢樣嘢之前咧，我哋要抽個符號出嚟先啦。之前有同大家講過啦，其他嘅照抽 y 乘 y 減 x 照寫翻出嚟。嗱，右邊呢個咧 x 減 y，我哋可以抽個符號出嚟，將佢變成負 y 減 x，咁啊將呢個分子咧同左邊個分母 match 埋一齊啦，呢兩個就可以約減埋佢啦。然之後都係照抽翻出嚟啦，2乘 x 加 y，跟住都係我哋做翻個約減嘅步驟啦。呢度漏咗個 square 喺度，應該 x 加 y square。嗱，然之後約減啦，x 加 y 同埋 x 加 y square 約減咗佢，x 加 y square 約減咗佢。跟住 y 減 x 同埋 y 減 x 約減咗佢，約減完之後咧，去到呢一步應該就冇得再約噶啦。咁然之後下一步，將剩翻嗰啲嘢全部抄晒出嚟，剩翻分子我哋有負 x 加 y 啦，分母咧我哋有 y 乘2，即係 2y，係啦，咁樣就叫做做完噶啦。咁或者呢個符號你都可以將佢 expand 埋落去啦，變成負 x 負 y over 2y。再唔係你將個符號掉下面都 OK 嘅，就係 x 加 y，x 加 y over 負 2y，咁樣都可以。呢三個都係答案嚟。係啦，乘除應該諗問題不大嘅，反而係個加減，我見比較多人係唔係好識點樣做啊。舉個例子啦，譬如你見到65題，我哋有5 over b 加2 over b 減3，咁呢兩個分母咧，佢哋個分呢兩個分數，佢哋個分母咧係完全唔拉楞嘅。咁完全唔拉楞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要令到我哋俾個 common denominator 佢啦，令到佢變成可以通分母一個分數啦。譬如我哋前面5將佢成個抄翻落嚟先啦，5 over b 再加2 over b 減3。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我將前面呢個分數，將佢分子分母乘翻後面個分母。咁乘完之後，你會留意到咧，佢會變成 b 乘 b 減3分之5乘 b 減3咁樣樣嘅。然之後再將後面個分數咧，將佢分子分母同時乘前面個分母，即係前面個分母乘落去後面嗰個分數嘅分子分母度啦，變成 b 減3乘 b。再分之2乘 b 咁樣樣，
之後將佢夾硬嚟將佢爆翻開佢哋兩邊，將佢全部 expand 到佢可以通分母嘅一個分數啦。前面呢個通完之後，你會見到個分母變咗做 b 乘 b 減三，後面都係嘅，會變成 b 乘 b 減三嘅。咁呢下一步咧，我哋可以將佢通翻個分母，兩邊都係 b 乘 b 減三啦。然之後個分子就會變成前面嘅分子再加後面嘅分子，即係五乘 b 減三再加二 b 咁樣樣。跟住個分子可以 simplify 翻佢啦。將佢爆翻開啲括號啦，變成五 b 減15再加二 b over b 乘 b 減三，就會等於五 b 加二 b 即係七 b 減15 over b 乘 b 減三，咁嘅樣就叫做做完㗎啦。咁而下面呢個分母咧，我見好多人會 expand 咗佢嘅，即係我會好多人會爆翻開個括號佢嘅。咁但係其實可以唔使爆翻開都可以嘅，因為通常去到最尾一步咧。有時你見到個分子同個分母係可以做約簡嘅，咁但係做約簡之前咧，同頭先講一樣咯。做約簡之前，我哋要將分子分母 factorize 咗佢先嘅嘛。咁所以其實最尾你都要 factorize 翻佢，睇翻佢可唔可以約簡嘅。咁呢度咁啱佢哋係冇得約簡，咁就叫做做完呢一題啦。係啦，